應該全部都是 Talent Made。 是啊，我們現在在 Dear Bell 裡面，其實呢我一入來已經其實嚇了一跳，因為呢看到很多類似頸鏈的 Accessories， 但是呢最特別之處是有很多公仔的。啊，大家熟悉的Melody，我應該一定要試一下這條 Hello Kitty 的頸鏈的，很有童話的感覺，因為不止啦，還有其他一系列的 accessories， 表面上好像很誇張，但是剛才我們看的拎上手的時候又覺得其實很細緻，是啊，還有我完全地沒有想過一些香水的啲香水板啊，叫做可以做一條 accessory 一條頸鏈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好誇張啊！大家睇到呢啲咧，係真真正正嘅香水嚟㗎。大家都知㗎啦，熟悉阿 Anne 嘅人咧都知道係鴨仔王嚟㗎。我相信呢個咧將會係我嘅心頭好啦，即係 Kitty 成日都永遠都係好 Q Q 嗰個功能副製比較悶啊，所以就特登咧幫佢用人手攣咗啲羊毛上去，咁個感覺咧就 grand 好多啦。係啊，可以去幫佢。係啊，佢變大個咗咯。即係結婚都得啊，結婚。咁同埋有兩用嘅，譬如除咗頸鏈之後咧，仲可以拆得出嚟變心口針，即係變咗有陣時咧，你即係可能你想變好像我咁變做心口針啦，或者掛喺袋都 OK 㗎。其實係啊，有時咧著一件 T 恤咧，又唔想咁多啲 accessory 就咁可能有一個啲扣針咁樣扣咗喺度啦，咁已經係非常之別緻。我中意你個 Kitty 啊，同埋好歪喎，即刻變咗你個 Kitty。原來咁多，唔係以所知咧，所有公仔都係正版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梗係啦，因為唔買得翻版，翻發㗎嘛。啱啊，咁啊，各位你可以放心啦，同埋正版公仔一定係做得特別仔細、特別 details 㗎啦。細個以前好中意玩芭比㗎嘛，咁到大個咗咧，全部啲芭比都已經遺忘。或者掉曬啦，即係好似做一下識你阿 Bell 咧，將我啲芭比俾曬你，咁幫我設計一系列嘅芭比系列嘅嗰啲頸鏈啊、耳環各樣就好啦。係啊，同埋因為加埋你嘅設計啦，咁其實咧雖然係一個公仔啊咁樣，但係因為有啲唔同嘅 details 位咧，變咗咧感覺上咧唔會話好幼稚嘅，即係唔似細路仔掛書包嗰種公仔，而係咧反而咧好有自己一個 style 啦。咁如果話拎嚟襯衫嘅話咧，其實我就想一件可能一件白色 T-shirt， 係啊，平平無奇嘅。咁加咗啲咁特別啊嘅一啲頸鏈或者係啊，好似啲咁靚貓仔飾物啦，咁咧成個 look 咧係出咗嚟係好唔同咯，我感覺。即係所以我覺得 accessories 係有啲好畫龍點睛嘅效果㗎，同埋咧會識得廢物利用啊，因為好多時啲女仔啦，即可能買咗啲香水。即未必入面可能用曬啲香水，得翻個樽咧又唔知道做咩，掉又唔係，又好似覺得好嘥。咁如果咧識得可以咧，好簡單一條鏈咁樣咧做到，咁又可以帶出去街啦，又可以翻用啦，咪幾好啦。咁有時去 cropping 咧，你都知道跳跳下咪好臭噶嘛個身，都係點兩點咁樣啦，非常之好。我覺得這個呢一個很 surprise 的一個 design 嚟噶，即係將真實的香水，呢些我哋叫香水板啦，其實是一個迷你的香水樽做成一些嘅頸鏈。咁不知點解你有呢個 idea 咧？因為其實試完又係覺得個樽好靚，就係買咗翻屋企先，跟住就發覺咦又係得個擺字擺得耐，又鋪塵咁啊，發覺咦靈機一觸，發覺都真的可以做香水鏈噶喎。望落好似冇乜特別匙羹咁樣，可能大家不會覺得諗起會戴上去就有個，但係咧頭先我試過咧，咁戴上去啦。就即刻好似好有型嘅感覺喎，同埋有時咧，可能去到啲餐廳咧冇匙羹，我即刻我嚟開搞嘢下。私家羹係私家羹嘅衞生啲係咪啊？係啊，咁仲有好多嘅，咁啊，譬如仲有個係咪啊？呢個啊，呢個有最多玩法啦，呢個好 rock 嘅，睇下啦。係啊，呢個咧好犀利㗎，呢個成30種大花。有30種？係啊，真係30種。哇！可以示範俾我哋睇下，可唔可以示範？約略講解，因為如果真係講解曬，5種啊。係啊，嗱。而家其實你見咧，呢度等於係6條鏈嚟嘅，係啊，係啦，咁啊，其實全部拆得，咁啊，最緊要可以變長啦。頭先明明短嘅嘛，而家即刻變咗做長鏈啦，哦，係啦，咁同埋咧，你想佢再長啲咧，你咪又拆一條咯。咁譬如我而家又拆一條出嚟，一路駁長落去。係啦，其實有時我戴住先啦，咁啊，嗱，譬如頭先咧就咁樣嘅，而家我再拆一條落嚟，咁啊就係扣喺是但一個啦，因為全部都有扣噶嘛頭尾。好隨意咁樣扣，係啦，跟住變咗有時著啲咧正式嗰啲 one piece 裙咧，好掛噶嘛，咁而家即刻變咗長鏈啦。哇，係喎，好犀利喎！同埋咧，仲有譬如你見到咧，有陣時啲鏈咧，因為全部你都可以變埋做手鏈都得，自己喺度翹啦，係啦。咁啊，仲有布鏈都得唔得咧？都得㗎，譬如腰鏈，係啊，咁樣長啲，係啦，長啲又 OK 㗎。真的很特別喎，即係佢係靚得嚟咧，係好實用喎，即係想象唔到一條鏈竟然有30幾種大法咯，係啊，同埋可以
啱我，你知道我咧有時懶噶嘛，又唔成日好唔識得去買啲好別緻嘅首飾咧，即係一條可以俾我玩到三四個咧，咁已經夠。係啊，戴一年都戴呢個，你一個禮拜換一個款。係啊，同埋我自己咧，個人嚟講，我本身好中意頸鏈啦。咁呢啲粗嘅頸鏈咧，呢幾年咧都係非常之興噶。咁我一見到呢條鏈咧，其實第一樣嘢我已經諗到，如果襯一條即係女仔嚟講啦，襯一條黑色嘅 one piece 裙咧，已經好獨特、好靚。同埋加上你自己嘅一啲心思，例如好似阿 Bell 講咧，有三十幾種戴法，咁你可以創造一啲自己嘅唔同嘅 style， 係啦，去襯翻你嘅自己衫，咁亦都好 flexible 咯。同埋仲有一個特點嘅就係咧，呢個咧你大家開頭好多觀眾覺得哇咁～多條鏈好似好重咁，你哋兩可以真係一拎一拎就一啲都唔重，其實係輕嘅，咁輕嘅，係啊，好喎，因為有時咧戴到啲鏈好長啦，又重咧，好辛苦。睇落好靚，但係一戴幾個鐘，即刻條頸咧變咗長頸鹿咁樣。係啊，同埋會係感覺上你唔會想再戴第二次咯，但係呢個就唔會咯。同埋呢個有陣時咧，你哋譬如可以自己嗱呢個，譬如呢鏈我又戴過啦，呢度咧。譬如你哋女仔通常好多啲心口針就劈曬喺度噶嘛，係啊，咁你就可以譬如攞翻心口針扣翻喺呢度，變咗又另佢窿窿位本身有，咁你變咗又另一個 style。假設呢個心口針咁樣，係啦，咁咪又扣咯，變咗又一個 style 咯。哇，係喎，係㗎，好細心啊嚇，用到呢個女仔嘅需要。我見到台上面好多以前細個玩嗰啲，呢啲咩咩嚟㗎？好懷舊嘅，係啊係啊，咁砌砌下就砌到好勁㗎啦。咁我哋今次教大家整嘅，其實只要咧有兩個鉗啦，有啲圈啦，咁啊將佢圈埋佢咧就好靚噶啦。整個耳環啲扣啦，又可以做。係啊，乜都得嘅，手鏈又得，頸鏈又得。咁其實會唔會有啲乜嘢細節位要留意嘅？要噶，譬如有陣時啲人成日都會覺得話，嗱有個鉗咁圈一圈好似好簡單，但其實個力度好緊要嘅，因為有陣時你哋可能買嘅飾物都知咧。會好易甩嘅，如果佢牽得唔實咧，咁你甩咗你哋又冇鉗，咁你就真係整唔到噶啦嘛。咁我哋呢啲咧就一定要確保咧佢係鉗得實嘅，係啦。咁我再可以攞個扣啦，攞個。我細個做過頂夾嗰啲夾啊，呢啲又買過，有蝴蝶蝴蝶嗰啲係啦係啦，細個好興。哦，冇乜呢啲心思噶，我淨係記得細個咧係穿過一個電話繩，又係豬仔嗰啲啦，係啦，穿電話繩咯。呢、這個咁啊，可以試翻啦，係啦，襯你個 colourful。即係我諗咧，如果我就今日著一件普通嘅 T-shirt， 乜都冇嘅話咧，加條頸鏈咧，其實已經好搶眼咯，同埋即係唔會花好多心思，因為嗰份心思你幫我哋花咗啦嘛。呢、這個有15種戴法嘅有。哇！你咪每次都諗過度過㗎。係啊，抵啲嘛。有冇個 menu 或者嗰啲說明書？會，我有幫大家教大家嘅。係咪啊？因為其實呢個有陣時嗱，如果譬如你今日正式衫就好襯嘅，譬如有時候、你可能紅色，你會覺得個紅色可能黐咗底就黐咗底啦，咁你就會同埋拆得佢、拆得㗎嗰三個。啊，你係會見到一個位置，啊，全部係活扣嚟嘅。係啊，拆曬佢就得嘅，係或者拆邊邊特別，我係好欣賞呢啲設計。跟住你扣翻上嚟又得嘅，任你自己扣咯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咧好多女仔都會知啊，寫條頸咁樣。係啦，你嗰個又可以扣翻另外一邊，任你自己嘅 style 咯。係喎。即係咧，好多頸鏈咧，就算係長或者係短頸鏈，個分別已經好大。我第二個戴法啦，阿 N 創嘅 N style， N style 係啦。咁啊，分分鐘唔止15種，可能你叻啲咧，你自己砌砌下就仲多啲。幾好喎！即係可能搭地鐵好悶㗎嘛，企啦企啦，我又扣一個，跟住扣第二個。同埋真係，我覺得會好方便襯唔同嘅衫咯。即係有啲衫你可能長頸鏈靚啲，有啲短靚啲咁樣。好似頭先話顏色嘅問題啊，咁啊變咗咧，大家咧買一條頸鏈咧，真係可以發揮自己啲創意咧，去襯唔同嘅衫，自己出嚟都會開心好多咯。同埋有時好多女仔咧買完啲 accessory 翻屋企啦，可能戴頭嗰10次，跟住之後擺埋一邊，就唔記得咗條鏈，因為覺得哎個個都見過或者個款已經夠啦，所以唔會再戴噶嘛。但係如果有咁多種戴法咧，真係 keep 住。即刻循環再用咁樣咯。係啊。又係到咗女模特約嘅問答環節啦。咁如果各位朋友陣間答中呢條問題咧，就會得到 DFL 嘅8折優惠噶啦。咁問題就交由阿 Bell 嚟問啦。咁啊，各位朋友，咁我而家手上呢條鏈咧，你見到佢咁大條，其實佢係有超過1種嘅戴法嘅。咁就係今集嘅問題，就係叫大家估下，究竟呢條鏈最終可以變到幾多個唔同嘅戴法咧？係啦。同樣地咧，知道答案嘅朋友亦都想得到咧 DVL 嘅8折優惠嘅話咧，就即刻上 forum 答到咗呢條問題啦。咁啊，都係啊，先到先得，得獎者後有5位